大家好啊，又係阿 Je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喺呢邊嘅生活啦，同埋過去呢幾年嘅一啲經歷。咁話說咧，2023年嚟到溫哥華，人生進入咗一個新嘅階段啦，離開一個熟悉嘅地方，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，要去適應生活啦，亦都要去讀書啦。咁一路上其實面對適應啦，同埋都好多挑戰嘅。咁但係當中咧，真係好多神嘅恩典。一直以嚟咧，我人生嘅願望清單裏面咧，即係個 bucket list 咧，係有一件事咧係好想做到嘅，就係可以希望有一日可以親眼睇到極光。咁原來咧，原本我嘅計劃就係喺畢業嘅時候咧，就喺呢邊嘅一個地方叫做黃刀鎮。咁都係一個好出名睇極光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我當其時就諗住計劃係畢業嘅時候去嗰度去睇極光啦。咁如果真係睇唔到嘅時候，咁或者我又好多人都話去芬蘭，咁可能我可以去芬蘭嗰度追極光啦，因為唔係成日可以睇到噶嘛。咁但係我從來咧係冇諗過喺未畢業之前，神已經將呢一份禮物咧送喺我面前。嗰日晚上係2024年嘅5月11號嘅晚上，因為之前嗰一日咧，其實聽到新聞就話有機會喺呢邊會睇到極光，咁所以我都約咗幾位弟兄姊妹就一齊喺 Richmond 嘅一個沙灘諗住去試一試啦，咁樣去睇下啦。咁當時去到咧有好多人啦已經，咁見到啲人咧喺度抬頭咧去望個天啦，咁個個都好度哇好靚啊咁樣。咁但係咧我望嘅時候，我哋係睇唔到喎。咁我哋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個個都睇到，但係我哋睇唔到嘅咧咁樣。咁我又見啲人舉起啲相機啊，同埋電話咧喺度影啦。咁所以我就又學下即係試下咁樣啦，諗住睇下會唔會影到咧咁樣。咁誰不知一開個鏡頭，其實一望上個天空就見到搖曳嘅極光，有好多嘅顏色，咁有綠色、黃色、紫色、藍色、熒光粉紅色咁樣，好靚。成個天空好廣闊嘅天空，係見到呢個咁嘅好震撼嘅畫面，好靚。當其時心裏面真係好感恩，好感恩，好感動。神唔單止知道我嘅需要，仲知道咧我心裏面呢一個小小嘅夢想同埋期待。佢用呢一種好奇妙嘅創造去提醒我，佢係一位又真又活嘅神。佢看顧佢嘅兒女，亦都將美好嘅禮物會賜俾佢哋。嗰晚我睇住天空上一路舞動緊嘅極光嘅時候，心裏面咧就諗起詩篇136篇5節，稱謝那用智慧造天的，因他的慈愛永遠長存。神藉住呢一次嘅極光去鼓勵我，佢知道我嘅一切，嚟到呢邊嘅生活要面對適應，要面對唔同嘅挑戰同困難。而神亦都話俾我聽，就算喺任何嘅環境裏面，任何嘅時間，佢都在。佢嘅慈愛唔單止喺大事上顯明，亦都喺呢一啲看似微小但係充滿驚喜嘅時候向我哋顯現。呢一次睇到極光，唔單止完成咗我呢一個願望，亦都讓我再一次經歷神嘅信實同埋恩典。所以我畫咗一幅作品啊！我其實唔記得係幾時畫噶啦，咁但係當其時係好想將呢一個咁經歷啊，同神嘅經歷，睇到呢一個咁美好、咁令我咁觸動、咁感動嘅畫面咧，去記錄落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將我用顏色啦，就去畫咗呢一幅畫。咁呢一幅畫我喺呢一邊咧，都喺溫哥華同一啲弟兄姊妹咧分享過嘅。咁即係好好嘅去將神嘅恩典記錄落嚟。感謝主，佢嘅慈愛係永遠長存。咁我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，
我會繼續咧去同大家分享喺呢邊嘅經歷嘅，呢邊嘅生活點滴啦，咁點樣去經歷神啦，咁希望再一次鼓勵弟兄姊妹，即係神其實喺任何嘅時候、任何嘅環境，佢都在。